初開冇咁勤力，後尾我大佬勉勵過之後咧，真係要勤力，一勤天下無難事。佢話：你窮親咧，乜都冇，最緊要靠自己肯做。今日餐湯啊，牛尾湯，oxtail soup。都 OK， 夠味啊 ？OK。出邊有啲係多數係落牛肉精啊、雞粉啊嗰啲咁嘅嘢啦，水湯咁樣。我哋煲牛骨湯，我哋嗰煲大湯啦，就咁多牛腩啊、牛骨啊。煲到佢清為止。初開嗰陣時，即係以為指下可以 OK 啦，點不知唔得嘅，一定要落手落腳做。煮裡邊做。再做 medium rare 收成4個 US 低lunch。火候好緊要，咁高溫地方咪一路着火，師傅個手勢要快脆，翻嚟翻去啦，唔好俾佢太燶。今日嗰嚿牛排啲油一燒咗出嚟咧，特別爽特啲，滑啲。呢度嘅肉眼咧就佢啲脂肪唔會話咧食落去即係油粒粒啊咁樣啦，咁咧亦都有好豐富嘅牛味嘅。呢度呢度食飯晏晝1個鐘頭時間，我哋40分鐘要出晒嘢。一頭一尾兩個扒，中間食魚。好食啲啊，香啲啊！東非咖啡，我話俾你聽 ，Louis 係我第2個老婆，我對屋企就冇咁注重啦。Louis 係最注重啦。一手一腳嘅心血出嚟，你放唔低嘅。Alex 嗰陣時出海嘅，1年就翻嚟1次咁樣。哥哥佢都好心痛啲細佬咁細出嚟做嘢，咁所以佢就有一個咁嘅意念，開間 Louis Steakhouse 咯。佢好開心，佢咧照顧細佬妹，跟住照顧埋好多員工。佢話咁多人都要靠我唔可以將呢間鋪頭即係 close 嘅。我以前行船嘛，我喺隻船做咗成10年啊。我嗰陣時就瞓喺呢個窿仔嗰度，嗰個叫 porthole。老細死咗啦，咁啊離開公司啦，喺呢度開始啊，由生意咁樣，咁翻嚟幫我大佬講，不如幫佢自己啦，咁啊喺度做翻去啦。我好。1974年開張嗰陣時，我都喺度噶啦。
本來咧就係做廚房嘅，所有嘅肉都係我切㗎啦。耷頭耷得多啦，頸骨壓住神經線。02年做手術㗎啦，同埋攞唔到重嘢。後尾我大哥不如出去樓面餐樓嗰度啦。一做都做咗10年嘅都差唔多。我大哥佢日日都有落嚟㗎，一啲放工翻咗屋企食完飯，咁佢係着啲便服咁樣又行落嚟。佢係好慳嘅人嚟嘅，佢根本可以請司機坐私家車，落樓下巴士直達屋企，最方便。我做咗咁多年咧，一睇嚿肉咧已經知道就怕唔怕事㗎啦。嗱，啲花紋係咪好靚 ，size 又靚。大概8盎司就 OK 啦。你睇下嗰啲 marble 啊，同啲肉啊，冚唪唥都即係好均勻，唔會話一笪笪咁多肥油。我哋計嗰個個客人食嘅大概8盎司就 OK 啦。除非個客人要我要12、16、20，甚至乎有個客人食過32盎司啊！一刀切落去就要32，要百發百中喎。如果唔係你 waste 咗個牛肉啊嘛，係咪先？不嬲都咁慳，因為佢經過辛苦嘅年代，佢就話俾我聽，唔好立亂花費啲錢啊！去到邊度咧，用佢嘅思想嚟做嘢咧，冇撞板啊！漢堡扒咧係嗰啲最靚嘅美國牛肉，啲頭尾尾做出嚟嘅，唔好嘥咗佢咯，係好好食嘅。入行嗰時啊，啲美軍咧嚟香港就係度假，好多嗰啲水兵嚟，嗰啲艦長啊，同埋嗰啲 executive officer 啊，咁嚟過食飯，咁覺得你個餐廳啲食物都唔錯，佢話俾個 souvenir 你哋，咁下次我哋嚟咧都知道有啲同僚嚟過呢度咁樣。呢啲咧就護航艦啦。呢啲咧就係軍火船，呢啲係古董嚟啊！幾個即係大戰裏頭咧，真係叱咤風雲。我出世喺呢條街，呢啲冚唪唥都有成60年樓齡嘅屋嚟㗎啦，已經係。人哋講話打死不離親兄弟啊，個個都係自己兄弟姊妹，由細玩到大。大哥佢帶我哋玩先有得玩㗎嘛，揸對 roller 由上高一路你睇條斜路暗車落嚟，一路踩到嚟呢度。我話攬住佢隻腳，佢話一路上聲飛落嚟，好激㗎。喺我哋嗰個年代咧，讀書咧就可以出人頭地。哥哥讀書係好叻，好勤力啊！佢考到香港大學冇讀，冇辦法啦。佢話即係一定要出嚟做嘢，屋企照顧我哋兄弟。
74年咧，開咗業之後咧又冇生意喎。咁啊嗰陣時真係眼光光。我大哥話係不如去做啲廣告啊。佢因為做咗好多年普遍啦，嗰陣時好多朋友啊、西人啊、客人咧一個傳一個啦，開始步步開始起。係咪紫色啊？係啊，嚇係兩個，嚇！兩個，幾把鉸剪。嗱，聖誕節啦、新年啦、情人節啦，同佢擺下啲設計啊啲咁嘅嘢。嚇！全部粉紅色，原來一個紙咁樣行紙行咩啊？一個紅色。我哥哥唔喺度之後咧，即係大家都要合作幫佢哋㗎。大家要團結啦！我話俾佢哋聽，一定要團結啦！做嘢就係、我喺度做咗16年，喺度做啲親切感啊！開頭咧喺度麵包切麵包，跟住咧又去冷盤度做，又跟住咧就去熱廚房。呢位師傅啊，叫阿遠啊，跟隨咗我差唔多28年啦。我話其他啲都10幾年喎。露台就係 BA，攞過嚟，全部攞過嚟。做生不如做熟，老細對你好，咁咪 OK 咯，係咪先？即係佢係體諒下你咁樣，有時真係好忙，佢又即係落手落腳幫你，你個心都好攰咯。冇人做嘢，有啲同事有啲家人有事，咁啊突然間要走去見最後一面咁，冇計啦，呢啲嘢要放俾人去啊。嚟緊，多謝晒，拜拜。平時我有翻工嘅，有正職嘅，我夜晚先翻嚟幫手啫。多謝晒，拜拜。多謝晒。咁堂弟啊、堂哥啊、伯父啊，一齊喺度，即係叫做 run 緊呢間餐廳，咁就根本就係一份子嚟嘅。嗰線喺2個 trap 度 say 52號台嘅 ，OK， 係而家即起。由細到大都係一唔夠人即刻 call 碼咁樣，即刻過嚟幫手咁樣咧。有啲做樓面啊，咁樣有啲廚房啊咁樣。呢個等我嚟啊！呢個你去休息先啦嚇，得嘛？佢哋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咁其實我哋都要嚟幫手啊！佢哋唔需要再咁辛苦㗎啦。呢個係聖誕火雞嚟嘅，傳統式咧 stuffing 啦，燒咗個火雞肉同埋燒咗個火腿，準備好咧我就會再 warm 翻up。貪佢夠靜同埋舊式少少咯，可以即係個氣氛同個廟唔同啲咯，同新式。呢啲係佢 keep 住係嗰啲以前我哋細個嗰啲即係嗰啲聖誕餐同一個年代咯。係啊，多謝，係啊，多謝。呢個係 crêpe Suzette 法國甜品嚟嘅，有啲橙皮同埋呢個檸檬皮，熱啦，我落嚟落去煮啲 caramel 出嚟先。咁啊，呢個 dry orange， 咁啊落啲 crêpes 落去啊。而家我落第2隻橙味嘅咋，以前不嬲都喺出邊煮嘅。啲客人咧喜歡喺面前煮咧，就係有少少火 flaming 都可以睇到。Like the dessert tonight, they finalize the preparation in view of the client.
which make the evening very enjoyable. 佢永遠都係食嗰樣嘢，飲酒都係飲嗰樣酒，我唔會轉嘅。最緊要啲客食完嘢滿意，咁啊佢哋食到開心，我哋又會好開心。呢間學校喺我童年嗰陣時咧，周時嚟呢度玩嘅，可以踢波啊、踩溜冰啊、踩 roller 啊，都好開心。我細個嗰時啊，我大佬帶我哋入嚟打籃球啊、打波啊，好好玩。我雖然冇嗰陣時係冇喺度讀啊，但係聽到大佬講乜嘢咪記住。記得到好多嘢啦，嗰陣時真係。你好，多謝你收視，你收視啊！好多年睇住我哋大㗎，你收視啊！中意間學校，咁我哋公司個名又叫 Louis， 咁啊真係好親切咁樣。神父咧，我哋公司食飯咧，咁啊我特登佢啲食物煮得好味啲。嗰陣時未有師弟師水83年啦，每年我都咁樣嘅。你話50揸以上所求是因我們的主基督。阿們，各位有波啊！因為我哋成日跟阿 David 嚟呢度嘛，咁阿 David 咧就係好重呢個嘅兄弟情嘅。我哋一嚟食飯咧，啲神長嗰啲嘢嚟食飯咧，佢又叫齊啲兄弟嚟咧，逐個介紹俾我哋㗎。多謝所有 old boy 嚟摸我哋獎，個個都好熟。一見到啊 David 嘅細佬啊 William 啊，個個都識㗎啦，知道啊。多謝，咁多位啊，呢個多謝。阿 David 咧嗰陣時咧就係秘書，咁就一齊搞舊生會。係啊。佢哋幾兄弟一齊，大家落手落腳啦，就唔分高低嘅位置啦。你會攞到佢哋成個 family 一個 common picture 嘅，係一種樸實嘅樣、敦厚嘅樣。連個餐廳都叫 Louis Steakhouse 咧，即係天衣無縫啦。Saint Louis, guide of our youth, we'll loyal to you in faith and truth. Oh, hell! 我加翻長佢啦。冇，我夠長。縮水喎，預你縮水喎。唔緊要，太長。啲山爛啦，舊啊，要換啦。係咪有啲使到個字母都甩咗色，唔好睇啊！即係由開始到而家都係咁樣識細路。真係好懷舊呢個。你話超群年代？呢個超群年代。肚腩整咗呢件衫咁樣啊！而家真係少人着，真係。冇啊！我近呢10年8年都未做過呢樣款。而家嘅台布同以前嘅台布又唔同咗啦，好靚㗎！以前真係好靚㗎，真係好靚。呢啲咧有即係有粒特感嘅，啲格仔嗰度有粒特感嘅，同埋呢啲邊咧都係車嚟，好靚。紅白格仔咧用咗咧差唔多成38年。我大佬佢話我去過歐洲，啲餐廳又係咁樣嘅喎，你用翻紅白格仔都可以嘅。地氈咧係 David 揀紅色。媽媽袋好喎。
100日。咁我哋大家喺度 gathering 一齊食餐飯，所有親戚。有冇叫我啊？以前咧，我阿爸同我阿媽得2個人，2變4，4變8咁啦，即係越變越多。而家差唔多有成60個。我哋頭先先講開話，如果我大佬去哥喺度咧，佢會好開心咯。尤其是又見到佢有一個仔一個女，即係個有孫啊，佢即係恨有男孫，好恨啊嘛。咁佢終於有個男孫啦。咁我諗佢都睇到嘅，就喺上邊都睇到佢好開心而家。時時都會諗起佢，一個兄弟感情，無論點樣都好，佢鬧我哋話我哋，都係想我哋好。因為我大佬過身，我話你放心，我唔會令你傷心㗎，我一定會做到。因為我要病，我一樣照做。即係諗翻起真係好值得懷念啊！呢個大哥係好，即係好係一個英雄。